各位弟兄姊妹午安，今日好高興見到喺炎熱天氣都見到大家。咁如果你覺得熱嘅時候潑下線呢 OK 嘅，唔緊要嘅，唔需要介懷。又或者遇到烏蠅嘅時候，上個禮拜好多烏蠅，唔知點解你潑下呢，亦都可以嘅，唔需要擔心。我哋 LA 嘅夏天就係過緊咁樣嘅生活，大家都明白嘅。好啦，咁啊想請問下大家，又係過咗一段嘅時間啦。問下你哋，我哋教會嘅使命宣言係乜嘢呢？對於新朋友嚟講，你唔需要擔心，因為我唔係問你嘅呢個問題。呢個問題咧係問我哋嘅會友嘅。究竟我哋教會嘅方向嘅使命宣言係乜嘢呢？好簡單啫，12個字係可以讀得晒㗎啦，就係傳揚福音、牧養主嘅子民同埋關懷世界。呢個咧係我哋知道，我哋成立地上嘅教會就係要有呢個使命。基本上每一間嘅教會其實都係以呢一個方向成為使命嘅，認為我哋係需要去做嘅嘢就係傳福音啦、牧養主嘅羊啦、牧養主嘅子民啦、屬於上帝嘅人，我哋彼此嘅去牧養啦，唔係淨係牧師周牧師去牧養你，唔係淨係麥牧師去關懷你，你彼此嘅關懷、彼此嘅提醒、彼此嘅去互相嘅去提點支持，其實就係互相嘅牧養。另外就係關懷呢個嘅我哋嘅社區、我哋嘅世界、我哋自己、我哋嘅家人，呢個咧都係我哋所重視嘅。我哋傳福音咧會用盡一切嘅方法，我哋會用好多唔同嘅方式將福音去傳開。因為我哋屬於上帝嘅人，我哋認識，我哋知道個身份。上個禮拜我介紹咗個身份，你哋記唔記得你嘅身份係乜嘢啊？你是什麼人？我係天國人，我哋係天國人，我哋有上帝嘅國度喺我哋生命裏面，我哋知道嘅，我哋要將福音向人傳開，呢個係我哋嘅身份，呢個我哋好清楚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基督徒係好中意將福音向人傳開，我哋會用盡我哋一切嘅方法，所有嗰啲威利誘都會用盡嘅。點樣威逼利誘啊？威逼就係話俾佢聽，你快啲信耶穌啊！上帝翻嚟啦，耶穌翻嚟啦，審判嚟到啦，你快啲信啊！咁呢個咧係一個威逼嘅方法，嚇佢，等佢好驚。你又唔知㗎，有地震啊，有戰爭啊！呢個世界好多混亂㗎，你要信耶穌。呢個可能係一個方法。利誘咧，乜嘢係利誘啊？例如你知道咧將會有佈道會啦，又或者咧我哋崇拜咧1點半開始，於是咧你就首先頭嗰一個鐘頭時間就約咗佢去餐廳食飯，同佢食完飯之後咧就我哋一齊嚟崇拜啦。咁於是咧你就邀請佢去崇拜，或者有佈道會之前，你就特別咧去多啲嘅關懷佢，希望咧令到佢咧都願意走入去佈道會嘅場景聽下嗰個嘅信息。呢個都係我哋希望做到嘅。而另一方面啦，就係一啲生活場景嘅滲透。點樣喺生活場景上邊滲透呢個福音去俾佢知道呢？如果你家人未信主嘅話呢，你就會一定咧將我哋教會收到每年都會有一個教會嘅月曆，月曆上面有啲嘅聖經金句，中英文都有嘅。美國呢邊係最好噶啦。就算你嘅下一代 ABC 佢唔識睇中文咧，都仲有節英文嘅聖經寫咗喺嗰度嘅，咁你又可以突然間咧就同佢講話阿仔啊，你幫我睇下下個星期一係咩日子咁樣。於是咧佢又走去嗰個月曆嗰度，你又好希望佢控埋去嘅時候咧就望一望嗰節嘅金句，希望咧帶啲滲透一啲嘅福音嘅信息俾佢。又或者咧，我自己都一樣講道嘅題目。今日晏晝食飯嘅時候，有個弟兄都同我講：牧師啊，你每次講道嘅題目咧都有啲心思嘅喎。我話係啊，感謝主啊。我話其實咧，我都希望藉住呢啲機會咧，打破一啲教會俾人嘅一啲嘅刻板嘅印象。我唔會覺得咧，上帝嘅説話咧係好悶嘅、好沉重嘅。我都希望咧，去讓人更加活潑嘅去睇聖經嘅説話。咁所以咧，於是今日就定咗個題目。就係講咗等於冇講，明你係明，唔明就係唔明。呢個我哋一聽完我哋都知㗎啦。香港人就會話明就明，唔明就黎明㗎嘛，係咪？我哋會咁樣去講笑。總之唔明就唔知點算啦。咁係冇辦法，福音嘅信息都係一樣。你向人傳開，嗰個人真係願意去明白咧，佢自然就真係會明白。但係當時佢心裡面拒絕嘅話咧，你冇辦法去講得佢明。於是咧，我哋咧藉住唔同嘅方法向人傳福音嘅時候，我哋必定會遇過一個嘅問題。嗰個問題咧就係受到拒絕。有冇試過向人傳福音，人哋拒絕你啊？未唔好同我講，唔好同我講呢啲，唔好同我講呢啲。我未到時候，遲啲再同我講。我哋都有試過喎。我哋向人傳福音嘅時候，都會遇到嗰啲咧唔想進入教會，唔想咧去到接受主嘅嗰啲嘅人。佢哋有啲乜嘢嘅原因？
我用咗我自己個腦去諗咗啲嘅方法，諗咗啲原因。可能咧佢哋唔明白聖經嘅道理，所以咧佢哋唔願意接受。可能咧佢哋唔接受十字架係唯一嘅方法。嗱，呢個係我諗嘅嚇。可能咧佢哋冇睇到基督徒生命嘅見證。佢話：我見到啲教會基督徒都唔係好好啫。啊，點解我又要好似你哋咁咧？佢冇嗰種嘅生命力。又或者咧嗰個人係唔願意放棄佢哋自己，佢唔敢面對上帝。呢個咧就係我嘅諗法，人腦嘅諗法啊。於是咧而家潮流興啊嘛 ，AI 啊嘛，走去問下 AI 先。我就真係將個題目寫咗落去。人唔願意接受主嘅原因係乜嘢咧 ？AI 又俾個答案我喎，哇，有幾好嘢喎！呢個答案咧有兩個層面。第一個層面咧就係屬靈同道德嘅原因。OK 啊，屬靈同道德嘅原因，因為佢哋愛好黑暗。因為聖經AI 引聖經出嚟講，約翰福音3章嗰度講啊，19節嗰度話。光嚟到世間，世人因自己行為係惡嘅，不愛光，倒愛黑暗，所以佢哋拒絕主。啱喎，冇錯喎，呢個分析係正確嘅喎。另外一方面啦，第二方面就係驕傲同埋自義，人咧就唔願意承認自己係罪人，需要咧係唔承認自己需要被拯救，亦都認為靠自己咧我已經過得好好啦，我唔需要有上帝嘅幫助，唔需要有上帝嘅存在，我都過得好好。好似嗰啲警訊話俾我哋聽啊！你唔使幫我求平安喎，我全家都好平安啊咁樣，所以咧就唔覺得有任何需要。第三方面啦，係唔願意交出佢嘅主權，因為接受主咧其實意味住以後咧你就以上帝為中心，生命嘅中心，將個主權交俾上帝，冇安全感啊！我又唔知上帝係點樣嘅，我又唔認識，咁點樣交俾佢啊？覺得自己嘅人生嘅主權受到威脅，呢個咧係屬靈同道德嘅原因。然後 AI 咧又俾咗下一部分嘅答案我啦。佢就話情感同理性上邊一啲嘅障礙，情感上邊同理性上邊，即係個人嘅諗法睇法裏面有啲乜嘢咧？佢話現代嘅人咧就係憑住理性同科學去看見呢個世界嘅。憑佢哋嘅眼睛睇到天然發生嘅事情，佢好難咧將聖經所講嘅關於神蹟同屬靈嘅經歷去直接去拉埋一齊。呢啲唔符合科學嘅原則，所以人咧會拒絕。第二方面啦，就係對信仰嘅誤解。佢認為咧信主之後咧就好似失去咗自由咁。冇晒自由啊！以後咧我就要揸住本聖經做人啊！以後咧做嘅事情咧就唔可以違反呢個聖經俾我嗰啲原則啊！你見到咁多字，你就已經覺得聖經係好多規則。其實聖經裡面大部分嘅字都唔係講緊規則㗎，大部分嘅字都唔係講緊上帝話要我哋戒乜嘢㗎。10戒得幾多句啊？10句啫嘛。早幾日先有個朋友踢波嘅朋友踢完波之後問我牧師，聖經有冇10戒裏面有冇話俾佢聽唔可以講粗口啊？10戒又真係冇話唔可以講粗口喎。我話冇喎，佢最多咧就唔好話作假見證陷害人。即係咧你唔好見到個牧師踢波，然之後你話牧師講粗口，佢冇講嘅時候你唔可以屈佢嘅喎。咁於是我就咁樣去回應咗佢。咁佢又笑下咁樣，然之後大家咧就覺得其實聖經裏面喺對未信主嘅人，佢嘅印象就係聖經好多嘢唔做得㗎。我信咗主又唔做得呢樣，又唔做得嗰樣，咁多嘢咁多規限，咁不如到最尾人生最尾嗰日先信主，係咪？最尾先攞呢個救恩啊！其他咁你嘅人生100歲命嘅話，99年你都唔需要去俾呢個聖經嘅原則規限你啦。人就係有個咁嘅諗法，所以佢哋對信仰有啲嘅誤解。因為其實打開本聖經，90%以上都唔係講緊上帝唔準我哋做嘅嘢，90%以上都唔係。情感同埋理性嘅障礙，最後一部分啦，就係信徒同教會嘅軟弱。呢個係好可惜嘅地方，因為佢哋見到基督徒同埋教會冇嗰個嘅見證，冇嗰個生命嘅見證，唔俾人睇到上帝嘅存在，甚至乎咧有跌倒嘅時候，有軟弱嘅時候，令到其他人都跌倒，其他人都話：哎呀，見到乜咁樣㗎？哎呀，基督徒都咁樣，佢哋咧感覺到就好失落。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同大家睇呢個月嘅經文喺以弗所書裏面所講嘅，我哋另一個重要嘅身份。所以以弗所書嘅第5章第1節嗰度係去講，所以你們該效法上帝，好像蒙慈愛的兒女一樣。呢度係講另一個身份，除咗你係天國人嘅身份之外咧，你就係蒙慈愛嘅兒女。嗱，我記住我睇呢個經文嘅時候，第一句説話係
所以咁即係話有之前嘅嘢啦。之前嘅部分咧就係同第4章咧係連埋一齊嘅。佢講到咧，我哋係要喺主嘅裏面，喺上帝嘅裏面合而為一。所有屬於上帝嘅人係同一樣嘅。然後啦，我哋要一齊去效法上帝。呢個係一個重新嘅提醒。嗱，作為屬於上帝嘅人咧，我哋呢個重要嘅身份就係唔係話你要去守規則嘅人啊？呢度係形容係咩啊？係蒙慈愛嘅兒女啊！你認識上帝，你接受主，其實你嘅身份係得到愛嘅嗰個嘅兒女嘅形象，即係話天上嘅父親非常之愛你，所以咧你就要效法上帝，好似上帝一樣。上帝做嘅事情，你願意去做，你樂意去做，你知道，你中意，你同樣嘅去愛。當你父親好中意做嗰樣嘢嘅時候，有時你自己地上嘅父親，你都未必中意做㗎。例如我爸好中意飲茶，但係我就好唔中意飲茶嘅，所以我從來都冇話特別單獨嘅帶我爸去飲茶，好似試過一次咁大把嘅啫，係真係不孝啊！只係試過一次啫，因為次次佢同我揀去食乜嘢，我都係揀咗去港式西餐或者去西餐廳度食飯嘅。咁啊，所以咧呢個係我哋好自然嘅。人係希望活喺自己嘅諗法裏面，但係當我哋係蒙慈愛嘅兒女嘅時候，就會有呢個身份。你知道佢中意，你就會做佢想做嘅事情。同樣，我哋嘅身份就係做上帝中意嘅事情。上帝樂意嘅事情係乜嘢？呢個呢，就係我哋對事物嘅嗰個判斷啦。然後第2節啦，又要憑愛心行事，正如基督愛我們，為我們捨了自己，當作馨香嘅供物和祭物獻與上帝。憑着愛心去行事為人，好似耶穌愛我哋一樣。耶穌點樣愛我哋啊？耶穌愛我哋，為我哋犧牲啦，為我哋捨棄佢自己啦，捨去佢天上嘅嗰個天國君王嘅身份啦，嚟到道成肉身，嚟到世間上邊咧，經歷我哋所經歷過嘅。我哋如果以一個人嘅諗法，就係一個皇帝微服出巡啊！好中意聽呢啲嘅故事啊，成日都以前都講啊，王子咧就好想知道咧地上嘅人咧係點樣生活，於是咧佢就扮平民走去嗰啲村莊嗰度，點知咧就識咗個良家婦女。良家婦女通常都係有啲負面形容啊，識咗一個普通人，然之後咧就同佢戀愛，點知咧原來兩個背景又唔相近，所以咧冇辦法。咁但係耶穌嚟到世間上面就唔係，佢經歷咗人嘅痛苦之後，佢犧牲佢自己去拯救，為咗人哋，為咗其他人，並且佢嘅生命係讓上帝得榮耀。正如基督一樣，我哋同樣都要有呢個愛心去行事，為其他人捨己，為其他人付出，為其他人而活。呢個係我哋基督徒嘅身份。點樣可以好似耶穌咁樣愛呢？首先一樣嘢，你要經歷耶穌基督嘅愛，你要經歷上帝嗰種愛，你去諗到上帝點樣愛你啊！我點樣可以中意一個我唔中意嘅人啫？我直頭同佢同一個空間坐，我都覺得好辛苦，唞唔到氣咁樣。我點樣去愛佢呢？當你諗下耶穌點樣接納你，當你去諗到你以前有過嘅罪惡過犯，上帝都可以饒恕你，俾你再一次嘅機會嘅時候，你就同樣以呢一個俾多次機會佢嘅方式去同嗰個人相處。我好中意一首詩歌，叫《我罪極重》。有冇聽過呢首詩歌啊？我罪極重，應當沉淪。以前咧，每次聖餐主日嘅時候，我喺香港教會由細到大，每次都係唱呢首詩歌。當派聖餐餅嘅時候，就係唱住呢首詩歌。我哋去默想我哋自己嘅軟弱，我哋嘅罪。直到我哋知道喺十字架上，耶穌基督赦免我哋嘅罪，去思想到嘅時候，你就能夠明白，因為你經歷嘅愛係好多罪人，好似我哋咁樣，耶穌尚且接納我哋，尚且接納我哋喺佢嘅教會裏面有份參與、有份侍奉，呢一個已經係好大恩典。所以同樣嘅，將呢份嘅愛帶俾嗰啲嘅人，呢個就係效法基督，好似基督一樣捨棄自己、獻上自己。然後啦，第3節啦。至於淫亂並一切污穢或是貪婪，在你們中間連提都不可，方合聖徒嘅體統。淫詞妄語同戲笑嘅話都不相宜，總要說感謝嘅話。哇！淫亂、污穢、貪婪呢啲我唔需要再長加解釋啦，大家都知道啦。基督徒更加就唔應該咁做，因為上帝係聖潔噶嘛，所以我哋就要從世界裏面分別出嚟嗰啲咁嘅鹹濕嘢、污糟嘢、貪心嘅嘢，全部都唔做，提都唔可以提。原來講都唔得喎。
哇！嗰啲淫詞妄語戲笑嘅話，即係嗰啲猥瑣啊、羞恥啊，妄語係嗰啲唔合時宜啊、冇意義啊、隨便講啊。戲笑嘅話咧就係粗鄙嘅言語，即係粗口啦。啊，我可以攞翻呢節經文同嗰個朋友講啦。有㗎，聖經有講㗎，屬於耶穌嘅人唔好講粗鄙嘅説話，唔好講無聊嘅閒話，唔好講一啲講咗出嚟冇意義嘅説話，反而要講咩啊？感謝嘅話，總要説感謝嘅話。喺感謝嘅説話裏面，充滿咗真誠，係真實嘅。你經歷過嗰樣嘢，你知道啊，上帝嘅恩典，我睇到，感謝主。我睇到人對我好嘅地方，我感謝嗰個人。好耐都唔該，我哋廣東話有句説話，好耐都唔該。我咩叫好耐都唔該啊？唔該就唔該啦。原來係你對佢做過事情，佢會記住好耐。佢會話呢件事銘記於心，嗰個人有恩於我，我一定要感恩，要記得呢件事情。但係基督徒有樣唔同嘅地方就係，人哋對你做咗一樣好嘅嘢，你會知道，然之後咧，你將嗰樣嘢做喺另一個人身上，去幫助嗰個人，去同樣嘅讓佢經歷呢份愛，將呢份愛向人去傳開。呢個係基督徒嘅身份。咁如果基督徒咧，淨係平時講嘢咧，淨係講嚟講去都唔合乎聖徒體統嘅，講埋晒嗰啲淫詞妄語嬉笑嘅説話咧，其實人哋唔想再聽你講嘢啊！你平時咧成日講啲嘢好無聊嘅，講啲嘢咧污糟邋遢又粗口。嗰樣加埋嘅，你講下，突然間話下個禮拜有個報道會喎，其實我都想邀請你去。如果有朋友咁樣同你講，你會唔會想根據佢講嗰個報道會啊？梗唔去啦，係嘛？你平時成日講無聊嘢，突然間同我講經啊，我講耶穌，好似同你嘅生活唔多對稱喎。我點樣聽你講啊？你會寧願聽另外一個人咧講説話咧比較誠懇啲、真誠啲嘅嗰個人，你就會想聽嗰個人嘅説話多啲。所以基督徒一樣嘢，要有感謝嘅説話，要有嗰個嘅體統，要有言辭上嗰種嘅優雅，要注意係因為上帝嘅緣故，效法耶穌嘅緣故。成日講感謝嘅説話，就唔代表基督徒咧其他嘢乜嘢都唔講得，咁即係唔好講嘢，封咗嘴唔好講嘢。唔係喎，基督徒講感謝嘅説話係因為佢心裡面有喜樂，而唔係講緊你只可以講感謝嘅説話，而係要有感恩嘅心去面對你發生緊嘅事。因為第5節，你們確實知道，無論係淫亂嘅、污穢嘅，或是有貪心的，在基督和上帝的國裏都是無份的。有貪心的就與拜偶像的一樣。呢度講緊嗰啲嘅淫亂污穢嘅嘢，我哋唔可以喺我哋生命裏面出現。貪心都係一種，貪心都係唔係嘛？有貪心嘅好似拜偶像一樣。聖經裏面所講嘅呢個貪心嘅原則咧，喺舊約裏面都有出現過。佢話所有嘅人同事或者一啲嘅物件物質奪取咗我哋嘅心，代替咗上帝嘅時候，嗰個貪心嗰個嘅慾念就成為咗我哋嘅偶像。你好中意錢嘅，好中意財富嘅話，不斷嘅累積嘅時候，嗰個咧成為咗你人生嘅依靠，冇咗佢唔得嘅，嗰個咧就成為咗你心裏面嘅偶像。呢個就係放低咗上帝嘅地位，重視咗嗰樣嘢。同樣對人都係一樣。我實在好愛嗰個人啊！冇其他人㗎啦，只可以愛佢一個。以後咧淨係得佢嘅啫。以後佢話咩事都咩啊，上帝講咩我都唔聽啊，教會點樣我都唔理㗎啦。總之我淨係要做嗰樣事情。呢個咧，亦都係將嗰個人擺咗一個偶像嘅地位。所以呢度講到貪心，就係你個唔滿足嘅心態。你嗰個將嗰件人或者事情或者嗰件物件越過咗上帝嗰個地位，甚至乎呢一種嘅慾望咧，係會讓你好容易走迷錯路，好容易跌倒。當貪心嘅時候，人好容易會跌入陷阱。你貪嗰樣嘢，中意嗰樣嘢咩？好容易就引咗佢啊！我好中意咧睇嗰啲喺 Facebook 啊、喺 Instagram 睇嗰啲人養貓嘅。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我成日都睇到養貓啲嘢。可能我太太中意養貓，我屋企就未有養貓嘅。但係越睇咧就越中意，越睇咧就越覺得啲貓好可愛。於是咧，我睇啲人咧點樣氹啲貓咧？有啲嘅貓糧咧開個罐頭嘅聲嗒一聲就嗰隻貓老遠咁跑過嚟。但係你試下開第二啲食物咧，你自己啲食物個袋嗰啲聲咧，佢聽都聽唔到㗎，佢完全唔知㗎。但係當佢知道嗰樣食物係佢嘅咧，佢即刻就飆到剎車都剎唔切咁樣衝過嚟，去企喺你面前就係要食嘢。
動物就係會咁容易跌入陷阱。養貓嘅係咪都係咁啊？一到12點鐘嗰啲食物會嗰啲貓糧會喺個機度咁跌落嚟，一跌落嚟啲貓就衝過嚟食，佢哋就好容易跌落陷阱，因為佢心裏面就有嗰個慾念。人都係一樣，如果你嗰個慾望太大，你控制唔到嘅話咧，你好容易就會跌落陷阱，甚至乎犯罪。呢度講，所以啦，不要被人虛浮嘅話欺哄。因這些事，上帝嘅憤怒必臨到那悖逆之子，所以不要與他們同伙。唔好咁容易被人虛浮嘅説話、冇意義嘅內容、來歷不明、冇根冇據嘅説話去欺哄你。我曾經講過，而家呢個時代好中意講陰謀論，所有嘢都有講陰謀嘅。一定係背後有啲唔知點樣嘅事情喺度運作緊嘅，背後有啲嘅勢力去掌管一切。但係其實佢無憑無據喎，佢又講唔到俾你聽。咁你點知道啊？總之係有啦。咁佢都啲答案都係咁嘅。陰謀論嘅人咧，支持陰謀論嘅人，所有事情都有陰謀嘅。食塊餅、飲杯水都有陰謀。佢會諗到好多嘅嘢。呢啲嘢係會令到我哋失去咗我哋嗰個平安。我唔係話呢個世界冇陰謀，而係當嗰樣嘢會動搖咗你喺上帝面前嘅信心，失去咗平安嘅時候，你就要注意啦。你係咪聽多得滯咧？係咪會令到人嗰啲人嘅説話動搖咗你自己嘅生命咧？呢個咧就係我哋要停一停。保羅亦都喺度提醒我哋，唔好俾嗰啲虛浮嘅話欺哄。佢話因為上帝嘅憤怒要臨到嗰啲悖逆之子，就係講呢啲説話，或者背後可能係魔鬼嘅行為、撒旦嘅行為。唔好同佢哋同伙，唔好跟佢哋一齊，唔好傳講佢哋嘅説話，亦都唔好因為咁樣嘅緣故離棄咗上帝。第8節，呢個係我哋重要嘅身份，我哋一齊讀啦。從前你們是暗昧的，但如今在主裏面是光明的，行事為人就當像光明的子女。頭先講我哋有邊幾種形式嘅身份啊？第一個係天國人啦，第二個係今日講嘅蒙慈愛嘅兒女。而呢度講嘅係光明嘅子女。發光喎，光明喎。暗昧好簡單啦，我哋知啊，暗昧就係講緊黑暗裏面。黑暗咧就係同光係一個對頭嚟嘅，所以呢個黑暗咧就係可以喺聖經裏面係形容咧，保羅嘅時代、希臘嘅時代咧就係形容光係正面嘅、正義嘅，係上帝嗰邊。黑暗咧就係魔鬼嘅勢力，係唔見得光嘅事情。甚至乎喺約翰福音裏面亦都講暗不接受光。其實呢個係唔合乎科學原則嘅，有冇諗過呢句説話？光照在黑暗裏，黑暗卻不接受光。當一個房冇燈夜晚嘅時候，你行入去嘅時候，你第一樣會做啲乜嘢？開燈，或者你有個電筒，唔係太陽能嗰啲電筒啊，就咁普通個電筒，開着佢，然之後咧，嗰個光就進入咗個黑暗裏面。嗰個黑暗可唔可以拒絕個光啊？唔得嘅喎，你就喺個黑房裏面開咗個電筒，個電筒嘅光就會照亮咗前面嘅路嘅咯。點樣黑暗不接受光啊？好明顯呢度就唔係講緊一個科學嘅原則，唔係一個光學嘅理論。呢度係講緊人嘅生命嘅態度，係只有人嘅生命，你要選擇黑暗嘅時候，你就可以拒絕光，你就可以唔接受光。就算有聖經嘅光、聖靈嘅光嚟到你嘅生命裏面感動你、激勵你，你都可以話我唔接受。我唔信，我唔係嘅。你講嘅唔係嘅，你可以拒絕。呢個係講緊人嘅生命，黑暗不接受光係生命。因為約翰一書1章5節嗰度講，上帝係光，在他毫無黑暗。上帝嘅光明係要照通照透每一個嘅地方，係讓人喺黑暗裏面能夠見到自己嘅黑暗，然後有嗰個渴慕追求光嘅生命。所以呢件聖經裏面所講，如今在主裏面係光明嘅，行事為人就當像光明嘅子女。呢度講緊我哋嘅身份。喺我哋未信主之前，未得救之前，我哋嘅本性係傾向黑暗。我哋中意做啲咧係滿足自己嘅慾望嘅自私自我嘅行為，我哋中意嘅。我哋可以甚至可以話咧，我哋嘅生活咧係可以走去黑暗嗰邊，人人都係咁做啦只不過喺呢個法例規定之內，法律嗰個位。法律罅嗰位，即係法律冇辦法去治理罪嘅地方嗰個位，你就走喺嗰條邊緣嗰度踩界嘅事情，我哋可以做足晒佢，我哋都可以仍然心安理得嘅，係咪先？係咪啊？你湊個小朋友你知㗎。嗱，而家罰你唔可以呢度畫咗個圓圈，你唔可以離開呢條圓圈嘅界線。然之後個小朋友會點啊？佢企喺條邊嗰度，
次次都係咁啊！香港地鐵站，請勿站越黃線，啲人就企喺條黃線上邊。我未出晒啊！有人嚟問你嘅時候，你話唔係啊，我未站越黃線啊，我站在黃線啫嘛。我哋去發現、去掘呢個灰色地帶，呢個係人嘅心態嚟嘅。我哋掘嗰個灰色地帶啊，牧師，聖經有冇話咧？可唔可以做呢樣嘢？我哋可以做到乜嘢嘅程度啊？我話俾你聽，當你問嘅時候咧，即係你有疑惑。當你疑惑嘅時候咧，你唔好做啦。你唔好做咧就穩陣啦，因為你心裏面冇平安，你心裏面充滿咗一個疑慮嘅時候，你恐懼，你怕咁樣係得罪上帝嘅時候，其實不如你唔好做嗰件事，免得你真係得罪上帝。上帝講佢係光，在他裏面毫無黑暗。屬於上帝嘅人就係活喺上帝嘅光明裏面，有光嘅特質。即係照完你之後，你又自己嘅生命通通透透啦。然之後你就會流露咗上帝嘅光俾其他人睇到。呢個人有啲唔同啊，佢發光㗎。唔係咁樣，佢嘅生命有少少唔同。佢面對住患難嘅時候，佢仍然有盼望。佢面對住失意嘅時候，佢唔灰心。佢面對住唔可愛嘅事情，佢仍然有愛。呢一個係上帝嘅生命。光明嘅子女就係有上帝嘅生命，有上帝嘅性情，過住合乎上帝一個正大光明嘅一個嘅生活。聖經裏面所講，我哋蒙愛嘅兒女，蒙慈愛嘅兒女，係經歷上帝拯救之後嗰啲嘅人，自然嘅就會撇棄嗰啲黑暗嘅行為，撇棄嗰啲暗昧嘅行為，唔做嗰啲嘢啦。我知道上帝中意我係做一個屬於佢嘅人，我要活出上帝嘅性情。上帝嘅性情係乜嘢呢？第9節，我哋一齊讀啦。光明所結的果子，就是一切良善、公義、誠實，總要察驗何為主所喜悅的事。上帝中意嘅嘢好簡單，3個英文字俾你記住佢，後生嘅容易記㗎啦。GTR 就知啦，係汽車嘅一種啦。你一聽到呢個字，你好容易記。GTR 係咩啊？ Good, true and right。美好嘅、良善嘅、公義嘅 right。誠實嘅 true 係真實嘅事情，公義嘅事情，良善嘅事情，呢個就係上帝所喜悅嘅事。喺光明裏面嘅生活，良善呢，對人對事嘅態度有嗰種嘅善良、溫柔、寬容。公義呢，就係冇雙重標準，對所有事情一視同仁、公平正直。呢個係上帝嘅性情，重視每一個人嘅生命，尊重上帝，重視其他人嘅權利。誠實呢，冇虛假嘅，唔係講大話嘅。喺心思意念裏面有真誠正直嘅，所以我哋行事為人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問啦：呢件事情係咪出乎於良善嘅處境呢？係咪拍烏蠅啊？我都拍烏蠅啊！呢件事情咧係咪出乎於有上帝嘅良善喺裏面呢？呢件事情做嘅手續係咪合法呢？呢件事情嘅目的會唔會讓上帝得榮耀呢？呢個就係可以你去判斷，就係 GTR Good, True, Right。呢樣嘢係咪能夠做呢？你就可以咁樣去判斷，你就可以知道呢樣嘢係唔係合乎上帝嘅心意，係咪上帝所喜悅嘅事啦。然後第11節啦，那暗昧無益嘅事，不要與人同行，倒要責備行這事的人，因為他們暗中所行的，就是提起來也是可恥的。佢哋做嗰啲衰嘢，人哋做嗰啲唔善良、唔誠實、冇公平、唔公義嘅嘢。唔敢見光嗰啲嘢，特別咧係嗰啲咧需要保守秘密啊！嗱，我講俾你知，我將會做一件事，但係你唔好講俾人知啊！你當唔知好啦。嗰啲通常都係唔係好正當嘅嘢嚟嘅，唔見得光嘅事情啊！我哋就唔好參與喺其中啊！既然你都話唔好講俾人知，你都唔好講俾我知啦。唔該，你唔好講俾我知，你自己收埋佢啦。於是咧，你就唔好參與喺嗰啲事情裏面，甚至乎啦，呢度有另外一方面喎，唔係淨係話唔好同佢同行喎。仲要揾方法，倒要責備行這事的人喎。佢明明見到佢行錯路，你唔係話由佢啦。我哋呢個時代都係咁噶啦，失去咗嗰種嘅愛心，好怕，因為我哋好怕嗰啲人係咪出於奸詐，令到我哋都踩落陷阱嗰度。唔好理人哋咁多啦，由得佢啦，由得佢啦。唔係喎，聖經提醒我哋喎，當見到一個人佢真係要做緊錯事嘅時候，好錯嘅話，你要去話俾佢聽，要責備佢，要警戒佢，你免得佢跌倒，免得佢再陷入喺更加唔好嘅困難處境嘅裏面。但係責備人嘅時候，勸勉人嘅時候，要好有智慧，要有愛心，你要揾準個時機方法，然之後去幫佢。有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試過，你去想去幫佢，你自己心裏面好想去幫嗰個人，
你去到嗰個人，然之後突然間佢反應：我使乜你幫啊？我唔使啊，唔使你幫啊，我自己可以啊。點解啊？哇！佢會好大反應，會令你覺得令你自己感覺好尷尬。雖然你係出於好心，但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啲係好少會發生嘅機會嘅。當你真係出於真誠去幫嗰個人嘅時候，嗰個人都會明白，佢會知道。但係你要揾準嗰個啱嘅時候。唔好喺佢情緒高漲嘅時候都話你㗎啦，你咁樣決定梗係唔啱啦，唔啱啊！聖經都唔係咁講啊，即刻攞本聖經出嚟，攞個閲歷打開出嚟，你都冇符合呢個 GTR 嘅講法嘅，哇！即刻去批評佢，又不義啦，又冇良善，話抵你死啦，做錯咗啦，係咪咁樣去責備佢啊？梗唔得啦！你聽到你笑啊，知唔合理啦，你笑啊都知道你講完之後佢同你反面啦。我哋要喺呢啲事情裏面有愛心。如果你公開揭發佢嘅時候，我哋有4個字去形容，叫做惱羞成怒。當你公開羞辱佢嘅時候，佢只會更加嬲、更加憤恨，倒不如係一個安靜，佢心情平復，件事情處理好咁上下嘅時候，你就同佢講，單獨嘅同佢講，其實咁樣咧，可能都唔係咁好。不如咧，你諗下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得更好咧？去提醒翻佢如果佢係屬於上帝嘅，都係弟兄姊妹嘅話，就更加話我哋不如一齊去睇下聖經，一齊為呢件事去祈禱，睇下啲咩方法可以去做到咧。只不過我哋所行嘅，如果同其他人一樣嘅時候，如果我哋係同佢一樣行喺暗昧嘅踩界嘅灰色地帶裏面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去提醒佢呢？所以呢個就係要俾我哋知道一個重要嘅身份。我哋係頭先講嘅第3個身份係咩啊？光明嘅子女，你自己嘅生命都要喺光明嘅裏面。基督徒點樣活喺光明嘅裏面啊？活喺光明嘅裏面就喺上帝嘅説話裏面，有頭先所講嗰3個英文字：良善、公義、誠實，係 GTR 冇錯。我哋只要專注呢樣嘢，我哋就能夠活好我哋自己嘅生命。我話俾你聽一個真實嘅見證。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嘅。我照去平時有時間，我都會同嗰啲朋友去踢波嘅。佢哋咧就會照講佢哋中意講嘅嘢。但係有時咧，當我喺附近嘅時候，佢話：唔好講衰嘢，唔好講衰嘢。牧師喺度啊！佢哋咧初咧覺得好好玩，喺度整蠱我。我初都覺得好尷尬。我話你咪講咯。咁但係後尾咧，我連呢句説話都唔講啦。好啊，既然你知道我喺度，唔好講呢啲嘢，咁即係你知道你自己講嘅嘢錯啦，係嘛？即係知道唔應該講嗰啲污糟邋遢嗰啲説話啦、鹹濕嘢啦。咁啊，所以咧佢哋咧唔喺我面前講粗口，亦都唔敢講嘅。咁我突然間覺得係基督徒就係有呢個身份。你未必需要責備佢，未必需要提醒佢，而係佢自然行埋你度嘅時候，佢覺得我有啲嘢做得唔啱，唔應該做。咁都係感謝主啊！我都唔知呢個算係一個點樣係好定還是唔好嘅見證，係有朋友定還是冇朋友去見證啦。但係事情就係咁樣發生，成為咗佢哋一啲嘅提醒，都係一件好事。第13節啦。凡事受了責備，就被光顯明出來，因為一切能顯明的就是光。呢個就係我哋嘅生命，被上帝所光照，我哋自然就會有嗰種嘅改變。首先嘅要改變嘅係你自己嘅生命，你自己嘅錯誤、罪惡或者係困難、掙扎。當你睇聖經或者聽到聖經教導嘅時候，你心裏面有反應，係呢件事。我做得唔好，要更加去改變。呢個就係上帝俾你嘅提醒，呢個就係聖靈喺你心裏面嘅工作，去提醒你，你要處理呢個問題啦，要去面對啦，你要做翻好行事為人，要有呢一個光明子女嘅呢個重要嘅身份。而更進一步嘅，唔係淨係自己做好，係要令到其他人都同樣成為光，令你身邊嘅人都能夠改變。所以第14節，所以主說：你這睡着的人當醒過來，從死裏復活，基督就要光照你。我哋有一句説話俗語咁講：裝睡嘅人叫不醒。嗰個人扮瞓覺咧，你點樣嗌點樣嘈咧，佢都唔醒嘅。通常咧，啲太太同啲丈夫講：你要去拖地啦，咁就好眼瞓，瞓咗。去拖地啊，同你講，嗌極都唔醒，拱極佢都唔推極佢都唔喐。呢個係真實屋企嘅例子嚟㗎。我係扮瞓嗰個裝睡嘅人，係叫不醒嘅。有啲人就係佢活喺黑暗裏面，黑暗係唔可以拒絕光嘅，但係佢話俾你聽，佢可以拒絕，因為嗰個根本唔係科學，唔係光同暗嘅問題，而係佢生命嘅問題。佢唔希望接受嘅時候，佢就可以永遠都扮瞓唔醒。我哋亦都冇辦法去照亮佢，冇辦法去改變佢。
但係一樣重要嘅事情就係睡着嘅人，呢度耶穌所講，你這睡着嘅人當醒過來，從死裏復活，你嘅生命要重新嘅開始。基督要光照你，讓上帝光照你。上帝有改唔到嗰啲事，點樣？主啊，求你幫助我。我知道呢個係我嘅問題，求你幫助我去改變，每日改多啲，每日再改多少少。跌到軟弱，翻咗轉頭嘅時候，再重新嚟過，再做好佢。上帝仍然有嗰個恩典喺你嘅生命裏面。今日信息好簡單，你明就明，唔明就唔明㗎，好簡單，係咪啊？如果你願意去接受，你明白嘅話，你嘅生命自然會明亮嘅。你嘅生命自然就係光明嘅子女。如果你唔明，你唔願意接受嘅話，你未明白嘅話，你就自然生命係唔明亮㗎啦。我食咗嗰個明字啊，明亮個明。你如果唔明白救恩，唔明白耶穌基督喺你生命嘅改變，上帝點樣係讓你蒙慈愛，讓你經歷光明嘅話，你自然你嘅生命就冇嗰個光明子女基督耶穌喺你嘅生命裏面去照亮自己同其他人。今日我哋係咪明白真道嘅人呢？我哋係咪將上帝嘅道去完全嘅去理解呢？唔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唔能夠完全將上帝嘅道完全理解明白，而只不過我哋每一日活喺呢個測驗嘅當中，每一日做好 GTR 嘅功課，就係良善、公義同真理嘅嗰個嘅判斷嘅裏面。每一日我哋接受聖經嘅管教，接受聖靈嘅提醒，我哋每一日去改變。當我哋真實去接受上帝嘅時候，我哋嘅生命態度願意改變，我哋就會自然嘅活出呢個光明子女嘅新生命。你嘅生命明唔明亮呢？就係代表咗展現咗你喺上帝裏邊，你究竟真實明白經歷咗幾多？我哋作主門徒一個重要嘅責任，就係竭力嘅令嗰啲昏睡緊嘅人，喺昏睡同死亡邊緣嘅人，讓佢哋重新進入基督嘅光明當中。首先嘅就係要我哋自己被上帝照亮我哋嘅生命，照透我哋自己唔願意知道、唔願意揭發，亦都唔願意讓人睇到嘅嗰啲嘅空間、嗰啲嘅黑暗，讓上帝嘅恩典充滿改變。經歷恩典嘅時候，我哋自然就可以成為其他人嘅祝福。求主幫助我哋努力嘅行我哋人生嘅道路。阿門。